咩嚟㗎？喂，咩嚟㗎？其實呢隻咧就唔係啲咩外星人啊會嚇親你嘅，而係一隻叫做 Big Eye 嘅家居智能機械人喎。咁佢做到啲咩咧？試下佢就知啦。首先咧，佢可以陪着你走。Hey Big Eye， 跟着我。开始跟踪，请站在我的前方。就連轉彎都得㗎。叫得智能機械人當然唔會咁簡單啦，佢內置有唔同嘅資訊。Hey Big Eye， 在，到這兒來。真的。唱歌。今天天氣如何？深圳今天阵雨，21攝氏度至26攝氏度，東風3至4級。好。睇到呢度都係聽到普通話，係咪以為內地人設計嘅呢？非也 ，Big Eye 係由香港人設計嘅。我係林天倫博士啦，咁其實我就喺香港中文大學畢業嘅，咁就一直從事機械方面嘅工作啦。咁我而家就去年開始啦，就同一班自動大學嘅人一齊去成立咗一間機械公司，去做我哋嘅呢個家庭機械人 Big Eye。Hey Big Eye， 在，打開電視，尋找電視中。好的。其實我以前一度都做過好多唔同種類嘅機械嘅，但係都好多都係一個專業嘅用途啦，咁就普及面冇咁廣嘅。咁我就希望機械嘅技術咧，其實都應該係普及到每一個人都應該係有權利去用嘅，咁有權利去享受呢個技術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向呢個家庭嘅機械人嘅角度出發，希望可以幫到每家每戶。除咗普通話之外，佢亦都會講英文㗎。How are you? Fine. Thank you. Thank you. Can you speak English？ Sure. I am now speaking in English. 嗱，咁同佢相處咗一個晏晝啦，亦都俾佢玩咗一個晏晝啦。雖然外形上咧，真係有少少垃圾桶啊，不過其實用落都唔錯嘅。佢遲啲可以做到 video call 啊，或者係喺屋企幫你揾下有啲咩人啊，睇下啲老人家係咪屋企咧。呢個保安方面係做得 OK 嘅，屋企嘅話。另外咧，個智能家居個遙控器咧，亦都做得好好啦，即係電視啊、風扇啊、燈啊，所有都控制到。咁整體感覺咧，都真係幾方便㗎。Big Eye 依家喺 Kickstarter 集資緊，最平係賣599美金。只不過睇到呢度，又令人諗到一個問題啦：將來機械人會唔會完全取代人類呢？遲啲人類會唔會連開電視都要假手於機械人呢？科技又係咪真係會令人進步呢？一齊諗下啦！